大家好，我係參 B 班嘅張啟欣。今日我會介紹香港嘅迪士尼。我首先上咗去迪士尼啊！你睇下呢度啲設施都好靚，我哋一齊繼續行啦。我而家入到車身啦，你睇下，原來喺有啲人嚟特別咁好睇，咁好靚啊！這樣子拿，然後手要位這樣子。你睇下上面個餅都係好睇條女子嘅。而家我哋喺邊度啊？而家我哋就係迪士尼。我哋而家就開車開始去迪士尼啦，睇下好多人嘅今日。我哋落車啦，快啲去迪士尼一齊玩啦！你睇下，我哋出唔到。我哋而家已經入咗嚟啦，你睇下呢度幾個款。今日天氣幾好？今日天氣真係好涼快啊，好清新啊！大家好，我係米奇老鼠。煙花匯演咧，一大扎入嚟嗰度睇啊！所以我哋咧而家趁咧啲人未散嗰陣時咧，有搭地鐵走咗先啊！你睇下地鐵站幾靚，好多燈啊！你睇下嗰啲堆機嗰啲機啊，都好靚啊！好啦，拜拜啦。OK， 拜拜。